你隻石三郎啊，份 file 都好厚唔使落孖葉啊，Sir。你嗰陣時最出位嘅啦，快狠勁，拼命三郎啊！你真係仲以為自己係三郎哥啊？呢隻錶唔行噶啦，變晒噶啦！我知。出嚟行蠱啊！我問你係咪行蠱啊？係咪行蠱啊？關你咩事啫？你扮人做老豆啊？而家你個仔就搞到我個仔個頭上高有笪疤，隻頭你就俾阿 David 係咁意收翻3件算數。喺邊大學啲？企度，咪走啊！賠錢俾你。你泊車嘅啫喎 ，uncle， 你賠到幾多？要準備坐監。你又用錢解決啊嘛？你嚟揾我都要錢啫。我覺得你嫁咗俾姓鄧嗰個啦，覺得自己好巴閉咁啊！我冇咁折墮。諗點拆咩啊？做人唔好向後看，要向前看。你冇諗過將來做咩嘅？我哋喺個社會上面乜嘢都唔係，咩都做唔到，咁咪是但有乜咪做乜咯。風水輪流轉，遲早轉翻嚟我哋。